職場快問快答。哇，老細你搞咩？喺度打緊碟啊！做老細要打碟一切啊嘛。咁咩人先好似你咁可以做 slash 啊？最緊要唔怕肚餓，唔怕眼瞓，同埋唔怕尷尬咧。睇我幾尷尬而家。好，繼續打啊！咁咩人又好似你咁，又做 full time 又做 slash 㗎？唔怕眼瞓，唔怕肚餓，唔好怕尷尬。歡迎又翻到嚟職場問答大會，節目係由 Dot Club 好點子俱樂部同埋香港青年協會同傾同人即時傾共同製作嘅，都好多謝 Dot Club 咧贊助我哋。咁我哋今日咧又請到我哋張師同埋老闆嘅代表，張師嘅代表我哋歡迎 Sophie。係啊 ，Sophie 係今年 fresh grad 啦，咁 full time 咗4個月啦，跟住又 slash 咗1年喎。咁 slash 咧就包括做文化深度遊、博物館青年導賞，跟住咧又做咗1年嘅 green tech 嘅 startup 啦，依家又翻去 full time。咁咧，我哋老闆嘅代表有請 Kevin。Hello，大家好。係啦 ，Kevin 咧就有2間公司啦，一間咧就係廣告 production 公司啦，另一間就係 Web3 嘅媒體公司嘅，同時間咧都係電台同埋 podcast 嘅主持。咁係廣告度。因為有啲長啊，係廣告導演啦，同埋攝影師啦。2015年咧就創辦呢個科創公司，2017年咧就投入呢個媒體廣告事業，提供市場策略、拍攝品牌短片同埋廣告製作咧，超過300部嘅。好，咁我哋翻到嚟今日嘅主題傾啲咩咧？我哋想講下新世代咧唔打死一份工，係咪咧唔穩定，定係其實更加清醒咧？嗱，我哋睇翻 Sophie 啊 ，Sophie 咧就係一畢業咧都跟住嗰步伐啦，其實都 full time 咗4個月，跟住咧就 slash 㗎咯喎。係啊係啊。係咪唔想打死一份工咧？等等，但係咧你又翻嚟又打工咯喎，又 full time 喎，究竟係咩心路歷程啊？其實我自己本身由大學開始啦，就會有啲時間，咁就係可能有啲 day off，咁我就開始翻 freelance。所以我發現其實喺呢個時候，你係可以學到好多 skills，同埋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咁同埋啲人成日都講話，我哋人生就係得可能3萬幾日，咁梗係要體驗啦。咁所以我自己咧就喺大學開始翻 freelance，就係有翻文化深度遊啦嘅 tour assistant 啊，又做博物館嘅導賞咁樣。咁然之後就而家翻 full time 係因為我自己都想有一個穩定少少嘅一個工作，咁但係同時間譬如話禮拜6日，咁我咪可以繼續做 freelance 咁樣，咁你可以多啲唔同行業嘅經驗咁樣，咁我覺得嗰啲 skills 係 transferable 嘅，咁可能都可以帶翻去我而家份工咁，咁我覺得係一個即係相輔相成嘅一個作用。因為睇到你都好特別啦，即係有彈下咁樣咧，即係你 full time 有4個月啦，跟住又 slash 咗1年，又翻去喎。其實係點解咧會有呢個轉折？係咪覺得想即係太清醒啦，想穩定翻啲咧？因為我覺得其實做 slasher 都要好大嘅勇氣，同埋好靠你嘅自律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又慣咗啲 friend 都係可能有啲都係朝9晚5喎咁樣。咁呢個時候都唔好，係咪應該都揾翻呢一個嘅 path 咧咁樣？咁然之後我就覺得其實我可以1至5翻一個比較全空少少嘅自然嘅，咁然之後我禮拜6日，咁我咪好似我啲 friend 咁，另外啲 friend 咁做 slash 咁樣。哇！即係又清醒又穩定啦，係兩邊都撈埋一齊咯。哦，嗱，我哋睇翻 Kevin 啦，Kevin 咧就其實都好多公司啊，咁咧其實都睇落咧，我自己覺得啦，我覺得好似 slash 緊嘅。係，其實係你覺得咧？算唔算係 slash 緊咧？因為其實咧，我而家做嘅嘢都係媒體類嘅工作啦，即係譬如我而家拍攝嘅工作有一間 production house 啦，或者我而家做緊一個 Web3 嘅媒體，其實都係媒體類嘅工作。其實就會好似阿 Sophie 咁樣啦，即係其實有好多共同嘅知識可以共享到。即係譬如我做呢邊嘅時候學到一啲嘢可以帶去呢邊，喺呢邊學到一啲嘢可以帶嚟呢邊。咁我兩邊都用緊嘅時候，其實互相影響緊，互相都提升緊。咁所以你話 slash 係，亦都唔係咯。唔係嗰個位係咩咧？唔係，事實上佢真係兩邊嘅公司啦。咁佢喺兩個 context 底下啦，一個做緊 Web3 嘅知識類型嘅東西。咁我 production 嗰邊其實乜嘢都會拍噶嘛。咁所以係真係2間公司嚟嘅，係啦。咁就你可以叫 slash 啦，或者其實喺崗位上面都唔同嘅。即係譬如我喺 Web3 嗰間公司，我真係會負責管理策劃好多東西。譬如我真係諗一個活動啊，嚟緊個廣告 campaign 啊，我要諗埋主題啊，點樣去做。但係如果喺 production 嗰間公司咧，就我哋接到個廣告嘅案翻嚟咧，就會變咗個客想咁樣喎，個客咁樣嘅時候，我哋擺咗啲咩 creative 落去咧？跟住我哋製作完，我哋點樣去管理個期望咧，或者個出品係點樣咧？
咁關乎嘅位同埋真係做嘅時候落手嘅位都唔同。係明白啊。咁點解我哋今日會有呢個 slash 嘅題咧？我諗都係一個即係時代嘅變化。咁我想問下 Kevin， 因為我見 Kevin 應該就大過 Sophie 啦。咁 Kevin， 我想問下咧，其實你係一開始已經咁多公司，定係其實你都係跟住即係時代本身都係 full time 咁樣一份工，跟住就慢慢發現，即係好似 Sophie 咁樣，我想試唔同嘅嘢，係我有興趣，咁就唔同嘅公司咁。你嘅歷程又係點咧？我出嚟係咁樣嘅，我畢咗業嘅時候咧都有去打工嘅。OK，咁但係咧我打緊工嘅時候咧，我就會用打工放工之後嘅時間咧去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嗰陣時細個啦，OK，咁都會做啲手作仔啊，畫下環保袋啊咁樣啦。咁就會用放工嘅時間去做。咁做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咁因為啲公司嘅原因啦，佢又有啲轉型啦咁樣，咁就自己出嚟創業啦。咁啊自己做所謂嘅創業啦，嗰陣時都係做 freelance 啦。咁啊開始做一啲設計類嘅東西，因為我設計係畢業啊嘛。咁啊做啲設計類嘅東西，咁做下嘅時候，發覺原來 slash 即係咁樣 freelancer 都可以生活到喎，咁咪繼續做落去咯。咁做下，去到有一次 freelance 就係要做一啲 UI，因為我大學最尾係會做一啲user interface 嘅東西。咁啊做 app 啦咁樣，咁咧有間公司就派咗個 freelance 俾我，佢話：喂，你可唔可以一個禮拜出5版 UI 俾我啊？咁樣，咁我就嗰個禮拜係咁做啦，做完之後交咗俾佢啦。咁一間上海嘅公司嚟嘅，咁上海嘅公司話：咦，我見到你個 design 都 OK 喎，不如我過嚟見一見你啦咁樣。咁咧佢去咗廣州，咁我亦都嗰時搭火車去廣州啦。嗰時上廣州都比較棘嘅。OK，咁我哋喺廣州打咗個邊爐。咁嗰時個老闆就好得意啦，佢話：Kevin， 不如我俾一定嘅安家費你。嗰時用安家費呢個字係好驚㗎。家用啊？安家費咩？安家費，總之一個算啦，你嚟啦。你嗰時我唔知，嗰時未有柬埔寨嗰啲騙案嘅，係啦。咁啊嗰時我俾個安家費你，不如你過嚟上海幫我手啦。哇！咁嗰時就真係考慮咗一個禮拜，同嗰陣時個女朋友，而家個老婆傾咁樣啦。咁已經飛咗去上海。咁飛咗去上海之後，我睇咗間公司好似都 OK 喎，咁就 stay 咗落去。咁一 stay 就 stay 咗2年，咁就嗰陣時就變成一個打工。亦都有少少share， 好似一個創業咁嘅感覺啦。咁嗰陣時做咗2年，咁嗰2年就係做一個直播嘅 APP。咁啊做咗2年之後，嗰間公司就賣咗盤啦咁樣。咁跟住我就翻咗嚟香港。咁翻咗嚟香港又唔知做咩好喎。跟住嗰陣時好興 YouTuber，咁嗰陣時又做下 YouTube 啦。咁個故事有少少長啦。你故事有少少長咧，就第一陣。係啦，所以我就俾個位你問下問題先。多謝你。即係我唔係想問問題，而係我睇到你哋嗰個共通點啊！即係除咗彈出彈入係嘛？係，即係就係咧，就係你哋就係本身都係其實都係跟住呢一個或者社會嘅教化啦，就係都係打咗份工先。但係咧打工咧後可能即係可能有啲人選擇去做 gym 啊，或者去 hea 下拍拖啊點樣。但係我睇到你哋係做自己想做嘅嘢。然之後做自己想做嘅嘢、興趣嘅嘢，你就有一啲機遇。所以而家就有你發展唔同嘅項目啦。你問我嗰陣時畢完業係咪真係好有目標呢樣嘢咧？咁嗰陣時其實又真係唔係嘅。即係嗰陣時話我屋企見你畢咗業咯喎，咁你 hea 下做咩好啊？咁咪揾工咯。咁嗰陣時揾工，因為我嗰陣時畢業暴露年齡㗎咯。咁樣講落去係啦，我中七。即係嗰時就係中7啦，有 A level 嘅時候，我畢業嗰陣時係好近啫，多謝，係啊，嗰時係沙士啦，跟住我大學畢業就金融海嘯啦，即係兩和我都舐中㗎啦，咁樣，咁嗰時求其揾份工做住先嘅啫，係，咁個市咁差，咁冇乜嘢可以做，冇乜方向嘅，咁但係咧，我覺得要抱住一種就係，咁都要行㗎，咁都要做㗎，咁唔可以停啫，唔好匿埋，咁樣就會有好多機遇發生咯，同埋我覺得要抱住一個位就係。有得試咗先咯，即係趁年輕，有得試咗先。好同意啊佢。係啊，你唔好諗住嗰個位係有冇結果，因為我見頭先 Sophie 都冇提過錢呢樣嘢嘅。係喎。係啊，佢講咁耐佢自己經歷，我冇提過錢嘅。咁我覺得而家年輕人都係嘅，都好少提錢呢樣嘢。咁係好處亦都係唔好處啦。好處就係你唔會因為嗰樣嘢冇錢，你唔會嘗試啦。咁唔好處我唔講住啦 ，OK，咁試咗先，咁你試完之後你唔會知道喺呢件事上邊你學到啲咩啦，咁你學咗就係你噶啦。另外就係你唔會知喺呢件事入邊遇到啲咩人，識到啲咩人啦，而識到嗰啲人可能已經幫咗你好大嘅忙咯。OK，咁呢兩樣嘢我覺得就係 keep 住
行 keep 住試，你就會有一啲好好嘅出路。咁 Sophie 係咪唔係好介意錢咧？其實都點講咧？係啦，真係佢唔夠膽講，因為你做 freelance，佢話我唔介意錢嘅，咁冇人俾錢去做嘢㗎啦，你知唔知啊？我而家有做好多義工嘅，咁但係義工都係講緊 freelance 嗰啲啊嘛。係真係平時出嚟OK，哇，好多時間喎！因為我唔中意時間管理大師。咁我有啲 friend 係咁樣同我講話，你好長啊 Sophie，可唔可以停下之後？但我停咧，我又會焦慮，即係好似有種 feel of missing out 嗰種，即係見到啲人發出，係啦，然之後睇 LinkedIn，然之後有 comparison 喺度。OK。咁所以我自己就會想，即係趁我而家仲有時間嘅時候，我就去試咗先啦。同埋我覺得我以前都係一個好驚好多嘢嘅，即係 even 而家我都係一個。就係好想 avoid 一啲風險啊！咁但係咧，我 join 咗 Star 之後咧，我啲 friend 係去咗先啦 ，apply 咗呢個比賽先啦。我話但係我未準備好嘅，到時你上到台就準備好㗎啦咁樣。咁然之後就係有好多，即係佢哋會鼓勵我話去啦，你唔好埋沒自己嘅興趣，你去做咗先咧。咁佢哋都好 motivate 我，所以都而家去到呢一刻，我都係除咗9至5之外，我自己都想 develop 我自己有興趣嘅嘢，旅遊業啊或者文化都係我自己即係覺得好珍貴嘅一樣嘢。即係9至5唔夠係咪啊？唔夠攰，唔夠攰，佢唔需要瞓覺。係咯，佢話我唔可以停落嚟喎。因為我覺得9至5係一個相對上係一個 set 死咗嘅 schedule。我只要喺嗰度我做晒我老細俾我嘅 task，咁我放工之後我嘅時間就我自己俾我自己嘅 task。即係9至5嘅 task 唔係你中意嘅 task。其實都中意嘅，我覺得直簽都好好人。我老細有機會睇啊，咁樣。係純粹係我覺得每樣嘢都係我嘅 role，都要做好嘅。呢個係我覺得one day at a time 就係我9至5就做好呢樣嘢，但係我完咗之後咧，咁我咪做我自己其他嘅嘢咯，即係我就會專注喺嗰度啦。咁我其他就 OK 好，嗰個9至5嘅做完就係9至5完，咁然之後我後面咧就係做翻我自己嘅其他 freelance 咁樣劃分咯。其實 Sophie 呢個咧係好有使命感一樣嘢，係啊，亦都好花心嘅一樣嘢嚟。點解咁講咧？有使命感就係因為其實佢話我做好呢個 role 啊嘛，即係佢放工之後有第二個 role 啦，好明顯。係。咁你既然有咁多個 role，其實係咪一種花心咧？你覺得？我覺得每個人本身就有唔同身份，即係可能你係一個老細啦，你都係一個老公啦，係啦。咁我覺得你係本身人喺呢度生存就好多唔同身份啦，咁你就時刻去轉換你唔同 role 咯。我個 role 可唔可以係即係樹懶咧？即係我想休息一下，因為我聽到你嗰個嘅 role 咯。因為我打個比喻啫嚇，唔係咁嘅。因為聽到你我覺得好攰啊。但係我見到 Sophie 咧，如果鏡頭咧 zoom 近佢咧，佢係發光㗎。係啊，佢同我哋上一集嘅 Hazel 咧係一樣，啲毛孔啊、五官都係發光，就係嗰種你唔覺得佢9至5完咗之後仲做緊 slash。你覺得佢好似係 jobless 啊 ，jobless skin 啊，唔使翻工嗰隻光芒啊。後生係真係好，但係我見你都係喎，我見你即係雖然冇嗰種嘅發光，冇啊，暗眼無光啊已經。我見到你都係即係有嗰種嘅 passion 啊，有嗰種嘅力量喺度啊。因為如果係你自己中意嘅嘢啊，咁絕對係啦。因為我覺得其實好慘啊，即係如果你去到某一個位咧，你會知道有啲工種係真係唔適合自己噶嘛。OK，咁呢個係真係要避走佢嘅，即係譬如我可能對數係比較差嘅，或者對文字語言係比較差嘅，咁你點樣避重就輕去揀一啲自己相對去叻啲嘅東西咧？呢個係其中一個你去揀 slash 或者揀工種其中一個必要嘅東西嚟，即係你係一個喺隻雀仔你冇去游水噶嘛咁樣，咁所以肯定係揀到自己擅長啲啦，自己中意啲啦，咁呢兩樣嘢係必然噶啦。不過我哋又收到咧好多職稱話俾我哋聽咧，其實佢做緊嗰個嘢就好似即係佢係馬騮嚟嘅，點知去咗個海度，跟住哇好辛苦好辛苦，但係佢又唔想上岸喎，因為佢未知道個岸有冇其他嘅老虎啊、獅子啊咁樣。咁就係啦，就係講緊如果做 slash 或者跳出嚟跳走自己可能唔擅長或者唔中意嗰份 full time 啦。但係又會覺得好大風險啊！咁我想問下兩位，如果做 slash 自由工作者，可能都唔係好自由啊，但係你個心好自由咧，點樣去做好個風險管理咧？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啲，即係話俾我哋唔敢去試嘅職稱去聽？呢題係咪就係你之前唔肯話俾我聽嘅問題？唔係呢題係幫自己去問，講笑啫。
OK，我覺得你頭先個比喻好好嘅，即係你話係一隻馬騮咁樣，佢而家喺個水入邊，咁佢想上岸，唔知有冇獅子猛獸咁樣。我想講馬騮有好多種嘅，OK，你要認清楚自己係邊種馬騮先。即係嗰種紅卜卜啊，定係嗰種I mean 腰懷上邊係邊種馬騮？OK， 唔係專登獅定係 monkey， 就係馬騮生嗰啲猴。OK， 其實就係忽忽咁樣，唔係嗰種。即係你究竟個 skill set 喺邊度，或者你自己喜歡嘅嘢喺邊度？因為咧，譬如你馬騮有啲可能去摘香蕉好叻嘅，有啲去爬樹好叻嘅，咁你認清楚。如果你爬樹好叻嘅，你咪試下上岸去揾啲樹去爬咯。即係我覺得第一樣嘢，你上岸嘅時候未必真係要諗住你爬樹有人俾錢你先，係咪？你上去試下爬樹係咪真係中意嘅先啦？爬樹係咪真係會跌死先啦？咁你唔好一爬啲咁高嘅樹啦，你係咁依爬下先啦咁樣。咁你試咗，既然原來跌你唔死嘅，OK。原來都市場上有需求喎，有人中意睇喎，咁你先再考慮係咪真係上去俾獅子食咯？即係獅子肯定有噶嘛，但係就係點樣爬樹去避開佢，或者有冇一啲安全啲嘅地方避開佢？咁但係起碼前面我哋做到一步，認清咗自己，同埋認清咗係咪真係有呢個市場需求先。我有嘢問。咁如果去爬樹啦，咁爬下發現哇好驚啊，畏高啊，唔爬啦，咁想去翻個海啊，但係發現驚冇咗個海啊。咁所以我冇話你係離開個海直接爬樹爬咗去九丈原嘅。點樣海中爬樹？唔係，好似 Sophie 咁，你可能朝頭早咪繼續遊住先咯。咁你夜晚咪上去爬樹咯，即係在職創業或者即係在職 freelance 係一個，我成日都同學仔會講啊，你試咗先咯，你放工之後，即係當時我都係咁啊，6點翻到屋企食埋飯7點，咁你8點咪開始做自己嘅東西，做到10點、11點、12點，咪瞓覺咪第二朝輪迴咯咁樣。我有嘢問，因為我哋聽到好多咧就話翻朝9晚5講明，即係你已經唔係好中意啦，跟住又做得辛苦啦，可能又唔太開心。其實咧翻到屋企真係冇精力去做其他即係覺得開心或者自己想試嘅嘢啦。咁係你唔夠中意。我見到好堅定個眼神。即係你唔夠中意咯，即係譬如你見到運動員又好，藝術家又好，咁佢都要食飯噶嘛，係咪？咁佢可以點啊？佢就係返一份工去支持自己嘅生活，而佢用佢嘅熱情打破佢嘅疲累去進行自己喜歡嘅東西。你係咪咁啊？我好同意，因為我覺得做 freelance 或者 slasher 咧，佢本身要有好有自律。係啊，佢要係好 passion 佢中意呢樣嘢，因為你有 passion 你先會有 motivation 去做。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可能你頭先有問過我攰唔攰，其實都會攰嘅。梗係啦，點會唔攰？攰到時間都有限。傻啦，係咪？係，即係每個人嘅時間都有限。咁就會我自己嘅方法就係我嘅通勤時間咧就係我 me time 咯。咁我就聽翻我想聽嘅歌。你 me time 唔係仲做嘢啊嘛？聽歌咯。OK。我成程地鐵。然之後，因為我每日通勤時間都90分鐘嘅，係啦，耐。OK。係唔係？even 唔係係一程90分鐘，咁所以就係趁嗰段時間就瞓覺，想聽歌就聽歌，咁就 recharge 翻能量，之後夜晚再 prep 我 freelance 嘅嘢。哇！我睇到好唔同啊，好唔同就係咧，因為聽到好多就係即係翻工好攰，跟住咧通勤啊，即係 commute 啊嘛，嗰個時間咧其實係都係折磨嚟㗎，聽到就係，即係但係我好 surprise 就係喺你嗰個咧，即係可能你做住你有熱誠嘅工作咧，你 commute 嗰個時間咧，你交通嘅時間，你係覺得係可以休息，係啊，好特別啊！我會爭取啲碎片時間嚟睇少少書咯。download 啲電子書咁樣，咁我就睇，都覺得幾有道理喎，咁樣，即係我就覺得可以 recharge。咁你嘅 me time 又點咧？即係點樣喺咁攰嘅又爭取到啲時間 refresh 咯？其實我同 Sophie 都好似嘅，即係會用碎片化時間去做多嘢，但係我喺車就少瞓啲，係啦。但係咧就會睇好多唔同嘅，我未必睇書啦，即係可能睇 YouTube 睇下啲前輩或者外國嘅一啲新聞或者 YouTube 睇下佢點樣去做嗰件事咯。通常咧我哋 freelance 即係我 freelance 係做 creative 啦，即係可能係一啲拍片啊、寫稿啊，或者做一啲電台節目之類嘅嘢啦。其實喺嗰件事要做之前咧，我前邊係做咗好多所謂嘅資料搜集或者叫揾靈感啦。
即係咧，我覺得做創意類嘅嘢咧，因為咁講，我哋而家工作入邊好多時都係一啲創意類嘅東西啦。因為 AI 已經可以取代咗好多 routine 類嘅東西啊嘛。即係我哋要做一啲資料搜集啊，做一啲分析啊，做一啲決策嘅東西。咁究竟我點樣去令到自己一啲好嘅決策或者好嘅點子，就係你有幾多料喺手？咁嗰啲時間我就會覺得用80%嘅時間去揾我要睇嘅東西，或者我要知道嘅東西，吸晒所有東西之後呢，就剩翻嗰啲時間，我就可以好專注咁樣去做一啲決策，或者做一啲創意，即係 output 啦咁樣。咁所以嗰啲碎片化時間就盡量吸好多唔同嘅嘢，我會咁樣去處理自己。哇，係啊，係啊，碎片化嘅時間，我諗起咩呢？諗起就係 look threads 咯，look IG 咯。但係你哋就攞咗嚟去 prepare 你嘅 slash 嘅工作。冇咁神聖嘅，我都會 look fresh 嘅。咁幾時？但係我聽唔到有時間 look 喎。唔係，咁你 look fresh 幾時啊其實都係 kind of 資料搜集嚟㗎嘛。哦，你睇出而家個市場即係冇錯，即係你做某種群體嘅時候，你都要知道嗰種群體睇緊啲乜嘢喎。咁樣係啊。咁當然你自己啊，你嗰個同埋要錯佢 algorithm 啦，同埋你要識篩走咯。即係我諗 Zoe 都會啦。即係如果碌下啲好 juicy 喎，講某啲嘢好想去繼續跟進落去啦，咁咪盡量有一個自己制止自己。唔好啦，我哋真係做緊某啲嘢嘅。咁當然有陣時得，有陣時唔得啦。唔怪得我話 Grass 全部都係 meme 啦。咁你睇得多個 algo 係咁。係啦，即係我聽到其實係有份克制喺入邊咯。即係你嘅娛樂都有份克制啊，係咪啊？有份自律。嗰個自我管理能力係，我覺得如果你做 slash 或者做 freelancer，絕對係好必要嘅東西啦。即係因為我哋接 project 嘅話，其實佢都係俾個要求你，跟住俾個 deadline 你，咁你中間其實你會自己嘔噶啦嘛。即係佢唔會 mon 住你，即係打工佢會喂做成點啊？今日喂聽日咯，喂你點啊？俾啲嘢嚟睇下先啦，咁樣。你係咪咁問你啲員工？我都未必會啊，而家即係我近呢幾年我都係喂你邊日交啲咩俾我，咁當然唔得就大鑊啦。咁通常都得嘅，管理下個期望咯。咁呢個係另一樣嘢，我可以講下點樣去同員工咯。即係你要俾咗你嘅要求佢啦，俾個期望佢啦，俾埋個 deadline 佢啦。如果可能啲員工或者我哋叫隊友啦，如果隊友唔係太清晰嘅，俾多少 reference 佢啦。我大概想咁樣嘅，不過唔係一定要咁樣嘅。咁確保個出嚟嘅東西係好。你啱啱講到好好，就係有咩特質係適合做自我管理、自由工作者啦。其實第一個就係要自律，係因為你自由咧，其實就係俾你去自己去 manage 個 project，冇人再催你㗎啦。你就喺特定嘅時候交到個相關嘅要求就得啦。咁第二咧，你覺得係咩咧？第二，我覺得係堅持，因為堅持。你其實做 freelance 你係冇人話俾你聽，你要做啲咩，冇一個好明確嘅，好似你返9至5咁樣 list 晒所有嘢，或者係一個框框嘅。我覺得9至5係一個框框，你要符合呢啲嘢。咁但係 freelance 呢個位咧，我就覺得好多時候就係因為你自己接。你只去爭取好多工作機會，咁所以 even 可能條路好辛苦都好，你自己都要堅持落去，因為你已經揀咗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堅持同埋自律係好緊要咯。如果唔係嘅話，可能有陣時會點講咧？會迷失嘅，我覺得係。所以我覺得自律同堅持都要有。同唔同意？我同意啊，因為咧，我聽到有2個層面嘅 kick 嘅位喺度啦。第一個就係你中途唔知人去邊啊嘛，好迷茫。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接咗 project，我哋要做呢樣嘢，個客同你講要做呢樣嘢，喂中間點做啊？咁樣你唔知道個 step 係點。咁但係咧，如果你翻工，可能一啲中大型嘅公司已經有套 SOP 喺度啦，你應該知道step 1、step 2、step 3、step 4，跟住你就會去到目的地啦。咁樣咁做 freelance 就係冇地圖㗎，你自己揾啦，咁樣好迷茫咁樣。咁呢個咧，其實我覺得而家嘅 YouTube 實在即係網絡世界好強大嘅，即係你可以上網一揾已經知道大概嗰套邏輯或者嗰條路係點樣行，係啦。爭在如果佢唔俾目的地你咧，係一個更加恐怖嘅東西啦。OK，咁呢個我哋可以以後再討論啦。咁樣。咁第二個層面就係你冇人去問啦，即係第二個層面嘅難題冇人去問啦。咁我覺得呢個世界有好多前輩啦，即係 even 我都有好多 mentor 啊，我真係唔知，或者同輩都好啦，咁樣就算係咯，你問我都好，咁我都可能會有啲經驗可以分享到俾你。咁呢個就
解決到好多嘢。我覺得呢個點樣去令到你冇咁迷失，就係你問啦，即管問啦，即係有好多熱線啊嘛，係嘛，都可以問噶嘛。係即時傾27778899，問咩都得嘅，即係問下啊，即係點解我會咁唔開心啊？即係點解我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得？點解我老細鬧我啊？咁樣點解冇呢個信心都可以打嚟問嘅。係啦，所以其實你揾多啲資料去 support 自己條路線啦。第二就係你問下人哋分享經驗俾你，自然呢個就會容易過好多。係啦，我會咁樣建議啦。咁你問我第二個最重要嘅就係嗰個自信咯。係啦，自信只要你有自信，你就行到呢條路啦。係啦，因為個自信層面你有好多嘅，即係你自己行係一個自信啦，你同客溝通要有自信啦，even 你最後 present 出嚟你要有自信啦，同客議價嘅時候要有自信啦。咁呢個自信我不嬲覺得係一個好難教嘅一樣東西嚟，因為教唔到。係啊，我點樣教你自信咧？就係做多啲咯，做多啲啦，做多啲，但係我唔可以幫你去做啊嘛，咁所以冇得教，所以呢個就自己嘈啦。因為自信係講緊經驗嘅感受啊，即係你唔係話哇你掂啊，你就覺得自己掂，你係試過自己得，所以你先會覺得自己掂噶嘛。或者你試過自己唔得，都可以有個自信嘅。就係啦，譬如啦，我有為下即係可能 full time 一路唔敢跳出嚟嘅職稱去發下聲先，就係可能喺嗰份朝9晚5甚至朝9晚6嘅工作入邊咧，就係經驗咗好多咧唔自信嘅感受啊，即係可能老細會覺得啊你唔得啊，甚至咧去到老細皺一皺眉，佢已經有啲心理反應，會心跳加速啊、手心出汗，就會覺得自己唔得。咁可能本身係嗰樣嘢就係話你個點子唔得啫啊，但係就會延伸到去覺得自己同年齡嘅人又唔得啦，嗰行嘅 path 又好似夠鐘咯，但係又未上到去啦，甚至去質疑翻自己係咪唔適合打工啊，唔適合呢行啊，轉行又冇自信，可以轉咩行喎？如果係咁咧，點樣可以鼓勵到呢班嘅年青人咧？所以就係你要嘗試跳出水去試下爬樹咯。但如果佢已經好攰咧，我已經遍體鱗傷啦。因為咧，其實我頭先所謂嘅爬樹都係自己啲中意嘅東西嚟。即係如果你真係想跳出呢個行業，即係而家好多行業將會被取代啦。咁呢個亦都係好多行業將會式微啦。咁大家見到個事實嚟㗎嘛。咁但係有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就算佢式微，咁可能都可以演變成為一個你自己嘅行業㗎嘛。即係譬如你中意跑步，你中意行山，你中意食嘢可以做 foodie，你中意咩？但係個前提係你中意嘢咯，係啦。即係所以如果你有幾唔想喺呢潭水入邊，同埋你有幾中意另一啲嘢咯。好啦，跟住你就會問一樣嘢啦。如果佢真係冇嘢中意咧，點算咧？咁你繼續游啦。咁都係一個好事嚟嘅，係。即係繼續游喺嗰份朝9晚6嘅水度啊。咁點樣會揾到一個綠洲咧？唔醒一啲佢繼續喺入邊扮瞓嘅人啊！佢明知呢度唔中意，但係佢唔離開，你唯有喂你試下行出去，試下行出去。但係佢唔聽嘅話，你都好難救到佢。每個人嘅佢嘅步伐嘅。咁我咧，我自己會想揀我自己擅長嘅嘢入手嘅。譬如話，我唔係好叻畫畫嘅，OK，即係我唔會掂嘅。咁但係即係我有啲朋友就係，即係佢哋都曾經咁講，其實咧。你好似閂咗一道門咁樣，好似上先生一條門，但係其實佢開咗另一個窗俾你。即係咧有陣時你要睇自己邊啲位係可以攝位嘅，咁你咪去做咯。好似我其實都幾中意對人嘅，係啦，咁所以我咪做多啲可能譬如話導賞啊，或者打下傳咁。其實呢啲係係都發現原來我自己擅長。啲人話同 Sophie 講嘢好 comfortable 喎咁樣，咁我咪繼續做多啲，都去睇下有邊啲industry 或者有邊啲 role 我係可以擔任喎，咁我由嗰度去做起。譬如話有啲同學仔佢哋係畫畫好靚嘅，但係佢哋反而中意自己即係可能中意靜靜地做嘢。咁我有啲 friend 佢哋就係會幫手做 graphic design 咁樣咯，即係剪接啲嘢嚟做咯。咁然之後見到佢哋都做得好開心，即係佢我覺得需要係有時都揾翻自己擅長嘅嘢先。都會有一個情況。我頭先諗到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呢壇水唔得，你可以轉第二壇水咯。maybe 即係如果你喺呢個工作入邊，你飾演呢個角色，可能係個 context 唔啱你，咁可能轉第二個 context 跳去第二壇水咯。
咁有一個位置係係兩個好熾熱嘅眼神去望住我想將份眼神傳遞翻鏡頭面前嘅你，係啦，做俾你，即係充滿嗰份嘅自信同埋相信啊！即係佢哋嗰份嘅相信都有啲感染到我，希望都感染到你哋。嗱咁咧，你係有翻 full time 啦，你 full time 就有嗰啲，即係雖然依家就唔會儲到話好多 MPF 啦，咁但係都有即係 benefit 啦，咁越做可能越多啦，咁你就一早就跳走咗啦咁樣。咁依家係即係跳走咗就冇嗰個 MPF 咩？自己公司都要跟自己 MPF 啦。哇！你咁陰我喎，有工 MPF 啊？咁可能即係如果啊，即係譬如一跳出嚟，未必係自己公司啊，可能就係接 job，咁真係即係冇話所謂保障啦，冇咁多嘅 benefit 嘅保障，咁就會問值唔值得咧？咁睇下值唔值得又點睇？如果你嗰份即係嗰個係你好中意、好擅長嘅嘢，可能係值得。嗱，你問都想請教下你 define 咩值得先？係又叫我 define 啦。係啊。咩叫值得？你講先啦。咁樣笑。其實好多時候係好多唔同選擇。其實你做咩選擇都有佢嘅好同唔好嘅。即係好似頭先講嘛，嗰次佢係有佢嘅 benefit。咁你做 slasher 可能會冇咗呢個保障。咁但係就係你做每一個選擇都有佢唔好嘅位㗎嘛。咁你就要自己去 take 你嗰個 risk 咯。取捨咯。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取捨。譬如話性格好多嘢講咁樣，係一個 positive 啦。咁但係 negative 嘅位就係人哋都可能會聽到好攰過，即係或者係有陣時講嘢唔小心會去到人。我覺得所有嘢都有 good or bad 咯，所以就係睇你點樣去衡量，每個人嘅標準都好唔同。係啦，所以係咯。所以如果你選擇嗰條路，咁你就去做啦。唔好對我。你覺得點為之值得咧？點為之值得啊？無悔已經係一個值得咯，即係好多時就係你會去到冇試嗰樣嘢，你先會覺得後悔。係咁，但係你試完唔得，你又唔會後悔嘅喎。咁點樣喺呢個你想試，你去試之下，去管理你個 risk management 啊嘛？你講緊就係個保障，我哋點樣可以喺一個低風險嘅情況底下行啊嘛？咁咪就係在職嘅時候去 slash 咯。OK，咁第一個就係你在職你可以管理到自己嘅生活費啦。咁你繼續 slash 嘅時候，你嘗試下你呢份 slash 係咪真係爬樹，係咪真係養活到你自己先啦？咁如果你爬樹嘅收入去到你正職嘅收入，你咪可以唔做正職去全職爬樹咯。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第二個保護網咧，我覺得就係你有1年嘅生活費啦。即係你1年嘅生活費就係你計咗每個月用幾錢，你乘翻12，你有呢嚿嘅積蓄喺度，即係你俾1年時間自己。如果你真係全職去做一個你自己中意嘅 slash 或者自己嘅 job 咁樣，咁你起碼1年時間俾你去 build up 咯。咁因為而家個社會咁快，基本上1年或者唔使，基本上你半年已經知道大概呢件事 work 唔 work 㗎。咁唔係話唔 work 去翻打工啊，而係你唔 work 可以繼續去轉方向，有1年時間俾你去試。呢兩個都可以應該解答到呢個值唔值得同埋點樣保護自己呢樣嘢。咁有冇試過失敗咧？你 slash 或者創業失敗？梗冇啦！你要信，梗唔信啊嘛！唔會唔失敗，肯定會失敗嘅。咁點解會堅持啊？點解要堅持？點解會堅持？窮啊，因為唔係你唔翻去做 full time。應該咁講。咁你做緊。你知道自己有中意嘅嘢啦，你知道市場上有需要啦，有使命感啦，咁你知道呢樣嘢值得啦，咁你喺相對冇咁高風險嘅情況底下，點解唔做落去咧？咁你都係翻返轉頭就係，你唔想翻去，跟住我嗰陣時冇試到啦，跟住10年後就同啲仔女講我冇試到啦，嗰陣時如果試係點樣？咁不如你而家試咗佢啦，咁樣，同埋越後生試個成本越低。係。咁又幫一啲職青問下啦，即係可能佢想試，或者終於有勇氣，或者儲到嗰筆資金，但係身邊有好多聲音。係啊，跟住譬如阿爸阿媽就話：你咁樣咧，我哋睇到會好傷心。即係你咁樣咧，即係辛苦養大你，你就 quit 咗你呢份職，其實都好唔容易。即係其實咧，即係我都好引以為傲。大家啲表哥表姐都知道你做緊呢份工，咁你而家又唔做啦。
咁因為我都聽過，真係好大壓力嘅，對於佢哋嚟講，係得唔到父母嘅支持。係你有啲咩嘅意見俾佢哋？我建議佢俾家用啦。嗯，呢個好簡單嘅事就係，如果你在職嘅時候，你應該要俾家用啦。首先係咪？咁當你份 freelance 你可以做到在職嘅時候，個收入你咁你都要 keep 住俾家用啦。咁你同阿媽講，我 keep 住俾到家用，我收入其實好過我在職嗰份添咯嚟緊，因為我用 freelance 或者 part time 嘅時間，我都做到 full time 嗰份收入咯。咁你阿媽都應該唔會唔撐你啩咁樣。所以我 get 唔到嘅呢個係呢個幾好嘅建議。即係如果你想跳出嚟做，你儲一筆錢，俾多啲家用。個個月商量。係啦，咁你阿媽都唔好意思話翻去嗰份啦。仲有加餸添。係啊，仲有得晒名添。咁佢仲同啲阿表姐，我哋打份工咋咁樣？係啦，你打我女創業啦，哎呀，真係係咪先？唔會噶嘛。我覺得係心理上面嘅轉折，即係可能你將人哋嘅可能嗰啲反對聲音就變成自己推動力，就我要 prove 俾你睇，我呢個好高深啊呢個。因為我都會俾人會 judge 話得唔得㗎？即係會唔會好辛苦啊？會唔會坐喺度連你本身嗰份都唔得㗎？咁你就要去 prove 俾你睇，唔係我唔係咁樣嘅人，我一定會做到。即係我覺得好多時候好多嘢係睇你點睇啊。好似成日都係講話咩半杯水道理做，即係其實好多時候你點樣去面對你嗰下嘅困難咯。你將嗰樣嘢轉化成為一種你嘅能量都幾好。因為我覺得即係可能虛咗少少，就係你好多現實嘅嘢你改變唔到。咁你改變唔到現實嘅嘢嘅話，不如你改變你嘅心態啊。因為我覺得你心態會影響你嘅行動。咁你不如將呢樣嘢佢覺得我唔得唔緊要，咁我 prefer 睇我可以咯。即係我會咁樣做。改變心態咧係 the best solution 啊。咁但係改變心態咧，亦都係the hardest solution 喎，即係非常之困難去改變心態。我諗如果心態對於即係創業家嚟講，真係非常之緊要啦。你要面對嘅困難尤其多啦。有冇啲 tips 可以教我哋點樣去改變心態咧？即係點樣喺逆境中可以改變到個心態，俾到你力量去繼續行咧？我反而覺得就係唔使聽咁多人講嘢，即係你知道自己嘅目標去邊，就係即係如果唔好聽就係不擇手段地去完成你嘅目標啦。咁就係排除萬難啦。咁但係好聽啲咧，我哋叫做千方百計啦，即係你嘗試10個方法去解決一件事，唔得你咪嘗試100個方法解決一件事。OK， 你知道自己目標去邊，咁你就唔使聽人講噶啦，自己試咯。咁會好啲，因為好多時你同人講佢一係就打沉你，一係就講佢嘅意見去左右你。咁不如你先係最知你自己個行業同埋你自己想點嗰個人。我建議你同自己傾，同自己傾，即係聽歌匿埋自己諗下究竟自己想點，係啦，揾清楚自己個難題係點，揾清楚自己目標係點，跟住就去試多啲方法。咁呢個心態同埋到個逆境亦都係咯比較容易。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好唔同，即係佢有佢嘅步伐。咁同埋我覺得你成功之前，你係要有好多長時間，你不斷去埋苦，即係去拼定㗎嘛。即係好多呢啲時間你睇唔到。即係可能英偉達佢成功之前，其實好多之前佢未真係創業嘅時候，佢都打咗7年洗碗工。咁我覺得喺呢個時候，好多人好似看似覺得得唔得㗎你？咁但係其實你只要喺呢段時間，你做好你自己要做嘅嘢，你之後都會成功。所以好多時候係未必冇任何一個人可以24小時去睇住你做緊啲乜嘢。咁所以我覺得係人哋有反對聲音，係因為佢哋唔了解你係咪真係擺咗咁多心機時間落去咯。所以我覺得你自己證明到你自己就 OK。我都要消化下。但我聽到好緊要嘅就係一樣嘢，就係即係你要自己啊！我聽到最多就係自己呢2個字啦，自己嘅興趣啦，自己中意嘅嘢，同埋自己都要做好多 research， 自己要去嘗試喺嗰啲放工嘅時間啊，或者去碎片化嘅時間啊，去 prepare 自己。仲有就係可能好多聲音係話你，但係你有冇問過你自己呢？你自己究竟知唔知你自己做緊啲咩呢？有冇去做一個自我嘅對話，去取捨，
去擁有你真係想要嘅嘢咧？我知道 Kevin 咧，佢話我哋準備咗一個 theory。佢呢個咧 theory 咧可以幫助大家咧，即係可以 keep 住朝九晚五嘅工作嘅，但係同時咧都可以同自己對話一下，有個 theory 去俾自己去做一個 matching 一下，到底做緊嘅嘢係咪自己覺得有用同中意嘅嘢咧？其實頭先都講咗啲㗎啦，係即係咩 theory 啊？嗰個有冇個名啊？好似係叫做 Ikigai 係嘛？係啊。點解講出嚟要笑咧？就係大家覺得呢隻字好難讀啦，咁樣其實好簡單咧，就係你自己係咪你中意嘅嘢啦，跟住係咪你擅長嘅東西啦，跟住係咪市場上有呢個需要啦，最後就係有冇人俾錢去俾你做呢樣嘢啦。咁我覺得呢四個如果同時存在咧，係好難，亦都唔好奢望或者苛求係完全啦，我覺得，即係你揾到2樣3樣，其實已經可以足夠去嘗試，足夠你去嘗試呢件事咯，係啦。咁所以你中意嘅、你擅長嘅就去試咗先啦，你自然就揾到有啲人會為呢樣嘢俾錢㗎啦，咁樣。可能睇緊嘅你咧，都係遇到一啲職涯上面啦，覺得棘住，但係又想試，或者想喺自己做緊嘅嘢入邊揾一啲碎片化嘅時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甚至想嚟個自我對話呀，又唔知由邊度開始先呢？可以打俾我哋即時傾27778899，我哋有註冊社工同埋輔導員同你一齊行一齊傾嘅。好，今日好多謝兩位，拜拜。拜拜。